過去啊！我睇到佢打人啊！咩叫佢自己講話？打人窿啊！搶人嘢啊！你睇到啊！睇到，我打佢。咩事啊？點發生咗？頭先藍色衫嗰位小姐，唔係其他，另外仲有幾個男士喺度，就無端端喺度撩交打，就啲人講話隻抽嗰隻抽咁樣。我喺旁邊，我淨係話冷靜，唔好撩交打。嗰個女士就無端端走埋嚟同我講，就話咩啊？隻抽都撩交打喎，咪咁樣。我話冷靜大家，跟住佢就搶咗我個電話，我本來攞住個西柚汁，就已經攣爛埋啦。跟住咧，佢喺度收埋咗我個電話，我因為我喺度錄影緊，佢話做乜影我？做乜影我？我係攞你啊點啊？跟住咧，後邊嗰幾班男人咧走嚟又摸我心口咧，又推我拱我啦。嗰個女人我梗係死捉住佢啦，因為佢攞咗我個電話啊嘛。咁我咪死搲住佢件衫咯，死搲住藍色衫女人嗰件衫，就係咁樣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好激動，我好緊張，所以貴姓啊，小姐？八婆打人啊！八婆打人，睇翻到啊打人啊！就係呢個人撩交打嘅，就係呢個人撩交打啦。呢個人撩交打，就係呢個打人啊！睇到佢打人啊！我睇住佢打人。行開少少啊！行開少少，麻煩行開少少啦。個男人撩交打。我知，你講過嚟先好冇？大家都影住。你係咪受害者啊？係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調查下你先啊？咁你跟我過嚟好冇？認唔認到嗰個人？頭先嗰個啦，你放佢啊！頭先嗰個啦，頭先嗰個。你有個證人話佢着黑色衫㗎，話走咗嘅。佢話走咗嘅。嗱，呢位小姐講啊，我着黑色衫走咗嘅。後面有個着黑色衫，嗰個嘢頭先係企呢度，就係頭先喺度吹笑口話我打人嗰個。咁得你跟我過嚟。小姐，我想問你頭先係即係你係呢度係？你唔好，不如等我問咗佢先好嘛？如果我要捉個人嘅話，啱唔啱啊？同唔同意啊？你又阻止我問佢，我點樣去調查咧？咁你而家你揾佢啊嘛？咁你幫我，你先得㗎，好冇？揾啲啦，小姐你過嚟啊，邊度？